係，大家好。我哋又講翻呢個2026年丙午年咧12生肖裏邊嘅流年運程。咁而家講到咧屬兔嘅生肖嘅朋友啦，喺卯嗰個宮位咧本身嘅吉星咧都唔少㗎喎，有天德福星啊，天喜八助嚇。關於天德咧，呢啲都係貴人星嚟㗎嚇。有扶持你嘅作用啦嚇，逢凶化吉。福星方面咧就其實亦都係主一啲官職升吉星高照嘅咁啊嚇。呢個咧又係萬事亨昌啊。喺天喜星呢個咧有喜事喎有啲婚嫁辦喜事嘅機會喎喺八座呢個就同讀書有關係啦考試順利甚至乎咧你嚟緊考一啲升職試呢啲都有幫助。但係空星亦都有噶有吉亦都有空啱啱咧卯同午，即係流年呢個午咧就係一個桃花位呢個咸池桃花。咸池桃花咧其實真係有少少過咗嘅當然咧你本人唔係咁多桃花嘅咧，可能今年咧就又加埋個天喜星啦對你咧就有好嘅作用啦人緣方面或者識朋友方面就比較得心應手啲啦。但係咧有陣時調翻轉啦，即係話你本身咧已經係人際關係非常之了得噶啦或者咧朋友亦都多噶啦。你加埋呢個咸池桃花，你就會過旺啦引到有啲是非影響到你本身咧正式嘅婚姻都唔定噶另外咧亦都有啲卷舌即係呢啲是非啦即係頭先我所講嘅嘢啦是非口舌呢啲引起家庭風波亦都會有呢個搞煞咧又再嚴重少少啦差唔多咧犯咗官非啦糾纏不清呢啲咁嘅嘢咧亦都會有好啦，屬於兔仔吉凶星就係咁啦。另外咧我哋都要參考翻咧佢本身咧有兩個宮位夾宮同埋佢對照喺個酉宮嗰度咧就幾個宮位咧就做埋個總結。亥卯未三合，喺個亥宮咧亦都有吉星喎似乎吉星都唔錯有月德玉堂空星咧有劫煞小耗死符。喺未嗰個宮位咧有太陽太空又係吉星。空星方面咧有晦氣板安黃幡等等。好啦，對照咧喺個酉宮咧亦都好喎有個天月太陰呢啲都係貴人星啦仲有個紅鸞，紅鸞咧就對應天喜啦所以今年咧喜事都唔亦都好大機會空星方面咧有貫索勾陳呢啲同是非金錢糾紛呢啲亦都係有關係嘅雙刑咧本身犯桃花午卯雙刑反正就呢個宮位咧都要拜下太歲嘅就適當咧就去你就近嘅地方啦或者你去開個廟咧就拜一拜太歲啦當然亦都個貴人方嘅貴人方你可以向呢個東南方東南方咧就我哋有個己亥呢個貴人就喺嗰邊。亦都可以咧喺度擺隻豬仔啦提一提自己啦依邊係一個貴人方啦亥咧亥卯未同你相合啦。另外咧亦都可以帶你可以帶隻豬仔黑豬仔咁樣屬水旺翻你屬木啦亦都可以。桃花呢個姻緣嘅話咧你本身咧就即係唔係咁多嘅話咧，你就可以用呢個桃花催一催旺自己嘅流年加埋咧，你亦都可以咧喺中宮嗰度咧擺翻啲屬金嘅嘢一啲譬如話一個音樂盒一個圓嘅鐘金屬嘅鐘或者加啲水咁你都可以催旺翻屬水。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坤宮即係西南方本身咧你亦都有啲卷舌呢個搞煞呢啲咁嘅是非星喺度，所以咧就喺度咧化泄翻啲是非用翻啲水咧，亦都可以喺個西南方催旺翻個人緣化翻啲是非都可以嘅。丙午年屬兔嘅朋友注意嘅事項。好，恭祝大家身體健康。
係，大家好，我哋而家講到咧就2026年丙午年12生肖流年運程咧，就屬龍嘅朋友啦，即係辰年出世嘅朋友。咁辰年出世嘅朋友咧，就今年咧就同太歲咧就冇話沖刑呢啲咁嘅問題嘅。咁我最主要就參考翻咧喺呢個辰呢個宮位咧有冇吉凶星或者佢夾拱嘅宮位裏邊咧有咩吉凶星咁做一個總結咁屬龍嘅朋友嘅流年運程。好啦，咁喺辰嗰個宮位咧，就本身有粒吉星咧，就天解星。呢個天解星就可以逢凶化吉嘅喎。有咩凶星咧就可以化解。咁但係都要參考翻咧其他咩凶星先啦嚇。咁有個叫寡宿嘅喎。呢個寡宿咧就對於呢個配偶身體咧就有影響嘅。咁留意一下啦。咁另外咧有個吊客呢啲咧同屋企人即係身體嚴格嚟講咧有喪事咁嘅意思。咁亦都有個天狗天狗咧就吞月啦咁有破損嘅咁呢啲咧就無論你可能損財啦或者身體有損傷都會有機會咁所以咧做啲運動咧就唔好話太危險啦咁有個月煞嘅呢個月煞咧就反而咧就對男人就不利咁咧就加埋呢個寡宿呢個咧就小心咧屋企裏邊嘅男士啦咁另外咧，我哋要參考翻咧其他兩個宮位啦申子辰咧就三合啦，咁睇埋個申嗰個宮位咧就有驛馬啦、文昌呢啲吉星凶星方面咧有喪門孤神呢啲對於亦都係屋企家人身體健康有影響嘅子嘅宮位咧就有吉星有唐符天廚啦咁凶星咧本身咧子嘅宮位就係一個歲破位啦咁所以咧凶星咧就歲破大耗災煞呢啲似乎都係差啲嘅星嘅好啦，咁辰嘅對面咧就係戌啦，戌呢個宮位，戌呢個宮位我哋都要參照下啦睇下會唔會有吉星相照啦咁有個三台地解華蓋呢啲咧就地解又係啦同嗰個天解一樣都係逢凶化吉嘅吉星，所以咧將啲凶星嘅力度咧就減弱咗嘅咁三台華蓋呢啲同讀書就嚟讀書嘅。咁亦都有啲凶星啦五鬼官符披頭呢啲咧就係咁即係話對應翻咧今年屬龍嘅朋友咧就小心屋企家人嘅身體健康好啦，咁就總結一下啦我哋嘅財運啦咁財運就一般般啦有本身咧吉星就唔多咁反而咧又有天狗啦會有損傷破財啲咁嘢，咁所以咧就唔好大嘅投資啦咁喺事業方面咧就平平穩穩咁就唔好咁輕易去提轉工咁喺學業方面咧亦都 OK 噶，因為唔錯噶因為有三台華蓋呢啲吉星喺你前邊照住亦都咧有個文昌星咧拱照住咁所以咧學業應該就唔錯噶考試亦都成功嘅咁感情方面咧亦都係啦欠佳嘅因為本身家庭即係屋企人身體差咗咁留意翻照顧好家人嘅身體啦咁人際關係咧咁就因為本身咧又自己心情麻麻地咁所以咧就對於外邊咧就可能交際應酬咁方面咧就冇乜心機，咁咧亦都處理好呢個同人溝通嘅問題啦咁亦都將個心情放鬆少少啦咁就始終咧辰同嗰個流年即係丙午年咧就都係受生嘅，即係因為火咧午火咧就會生你噶咁所以咧多啲出去行多啲見多啲陽光咁亦都對你有幫助咁處理到人際關係啦咁同埋留意下家庭屋企嘅身體嘅健康問題啦咁關於健康問題咧，亦都可以咧喺屋企裏邊做下啲化解嘅最主要兩個宮位啦，一個病符啦，就喺你嘅西北方咁你亦都擺翻個葫蘆啦、安忍水呢啲啦化翻個病符啦對屋企人嘅身體咧有幫助。咁另外喺個五黃位咧，即係話喺個正北方咧，亦都嘅方便咧，就加翻啲銅片或者一啲金屬嘅嘢加啲水去化翻個五黃希望咧呢個咁但係咧加埋啲
助力啦嚇，風水擺設咧可能有幫助啦嚇。咁啊，另外咧有貴人啦嚇，即係本身咧嚇貴字呢個六神啊嚇，對你做嘢咧係有幫助嘅啊。咁就喺嗰個正西位啊，如果係西邊咧，你都可以咧擺翻一個蛇仔啊嚇。咁啊貴字嚇可以用藍色或者係用黑色咁樣啦啊。咁另外亦都可以戴嘅嚇，亦都可以戴嘅嚇，戴翻條蛇仔嘅飾物啦。你中意睇下個樣子係點啊？你自己喜歡啊。咁總結嚟講咧，就屬龍嘅朋友嚇，咁今年嘅運程嚇，咁希望大家咧嚇，咁身體健康嚇，事事如意。係，大家好，我哋而家講到咧就2026年丙午年12生肖流年運程嚇，屬蛇嘅朋友啦。屬蛇嘅朋友咧就係巳年出世啦巳。今年咧就屬巳嘅朋友咧就唔錯喎因為咧丙午年咧嗰個六神咧就喺你嗰個宮位即係屬蛇嘅宮位咧就得到咧流年嘅所謂叫六分嘅幫助咁本身咧有機會咧升職加薪如果做開一啲政府公務嘅人員咧亦都咧喺個官位裏邊咧就相當亨通真六嗰個咧就係癸巳啦癸巳咧就1953年今年都73歲啦，應該都退咗休啦咁但係都係一個吉神啦始終喺你個命宮裏邊咁就另外一個咧就係13歲瘦仔咁當然咧呢個讀緊書嘅年齡啦讀緊書嘅年齡，但係問題咧呢個六神對你都有幫助嘅喎咁考試成績或者一啲投考一啲試咁你都有幫助㗎好啦，咁我哋要睇翻佢嗰個啲吉凶星啦喺個宮位咁巳呢個宮位咧，頭先講過啦呢個係叫六分本身咧流年嗰個六神咧就喺你嗰度咁代表咧有官職嘅人咧就升職亦都咧普通做嘢嘅人咧亦都有機會咧升職加薪凶星方面咧，當然亦都有啦咁有個病符今年就小心身體咁亦都有個亡神亡神咧呢啲咧就失魂落魄有陣時咧做嘢唔記得咗都唔定嘅又易忘記嘢即係或者做翻適當嘅運動出去曬下太陽戶外活動多啲等個人清醒少少。好啦，咁的煞呢個咧就又係啲官非或者一啲喪事呢個有影響。咁蜜月方面咧就代表咧你有一啲轉假設你升咗職或者你有機會轉工嘅話咧去咗啲陌生嘅地方或者可能頭先講到咧13歲會唔會出去外邊留學都會有㗎有陣時呢啲初中學生都會有機會去外國係嘛。咁去到啲地方咧，又陌生嘅地方咧，就唔係咁熟悉嘅咁今年咧，亦都係要小心自己嗰個心情好啦，咁我哋睇完佢自己呢個宮位之外咧，亦都要參考翻其他兩個夾宮嘅宮位啦咁一個係酉宮啦一個係丑宮咁酉宮咧就有啲吉神咧又唔錯喎有天月太陰紅鸞呢啲當然亦都有凶星啦一個貫索勾陳呢啲。咁喺丑嘅宮位有國印紫微龍德呢啲非常好嘅吉星喎呢個係拱照住你嘅咁凶星方面咧亦都有咧影響到你天厄六害咁天敗暴敗呢啲咧又係同呢個身體健康家人嘅身體健康亦都有問題。好啦，咁對應宮位巳對面咧就係亥嗰個宮位啦有對應當頭咧有啲吉星相照咧又唔錯喎，有個月德玉堂呢啲吉星咁另外咧有個凶星呢個劫煞小耗死符呢啲屬北方嘅一啲三煞位咧咁因為流年呢個三煞位嚟嘅咁亦都有影響你啦。做翻個總結啦總結咧就係話頭先咧你有個六分喺度啦，咁所以升職加薪或者有機會轉工咧，你都可以咧就升高一級嘅咁投資亦都可以咁呢個咧就係財運同事業啦另外咧就喺個學業方面咧亦都唔錯啦咁亦都有貴人相助啦，有好嘅導師啦咁學業進步考試應該冇問題嘅。咁感情方面咧就平穩發展啦咁但係對應咧都有啲吉星啊嘛
一個月德玉堂啊，呢啲都係喜事嘅嘢啊。咁啊感情方面咧應該有好嘅發展嘅啊。咁啊另外人際關係咧就頭先我話有個蜜月星啊，咁就始終你去到一啲地方啊，頭先話蜜月就係陌生咁嘅意思啦嚇。咁啊處理好人際關係啦嚇，人生路不熟，如果你轉咗第二個宮位啊，呢工作崗位啊，或者啲地方工作啊、做嘢啊或者讀書咧嚇，咁你就要將自己開放少少啦嚇，多啲聽人啲意見啦嚇，做人低調少少啦嚇，免生是非啦嚇，呢啲就咁啊。健康方面咧嚇，本身咧就病符啊喺呢個宮位嗰度啦嚇，咁所以咧就一定咧個身體咧會有抱恙嘅。尤其是咧係你丙午年咧就火旺啲，巳午咧就相合，巳午未咧差唔多係呢個南方火最旺，咁所以咧會唔會燥啲咁所以咧就小心飲食啦，就唔好食得太肥膩啦，煎炸嘢或者飲酒啊呢啲咁盡量咧就適可而止啦。咁喺嗰個本身咧就巳就屬蛇啦，咁亦都係流年嘅六神啦。咁你如果係帶嘅飾物方面咧，亦都可以咧帶個蛇仔啦。不嬲我哋有提開啊。咁貴巳啊嘛，呢個真祿啊嘛咁可以掛喺身上邊啦。咁本身咧就個病符就喺你個宮位啦。咁另外屋企裏邊咧都有個病符位嘅喎，你可以即係化泄下佢嘅喎。呢個就係呢個西北位啦。個西北位咧就乾宮咁應該就擺翻個金色或者白色嘅葫蘆啦，或者安忍水啦咁行走方面咧你可以利下嗰個咁始終咧係個西南位或者係嗰個正西方亦都係一啲吉位嚟嘅你可以亦都去譬如話過年啦咁去旅遊又好，或者去嗰度祈下福咁都可以㗎向你本身屋企嘅西南方或者西方去行下咁始終咧就貴人6分喺度咁相對咧都唔錯嘅